呢度呢個維修工程呢就完咗啦，啱日完咗。咁之前呢，我就曾經講過呢一邊係冇咩做到特別嘅清潔啲污糟嘢，就開工。而家入邊呢，其實積嘅垃圾都係有嘅。但呢邊呢，就因為經過我反映咗之後呢，呢一邊就有啲做啲簡單啲嘅清理，但係呢都冇用高壓水槍去洗咗佢嘅，入邊仲有啲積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依然呢好好做嘅。咁而家我哋去睇啊，翻兩邊。而家呢個地下呢度呢，係污糟啲嘅。呢邊呢，係條罅就乾淨啲嘅喎。喺呢邊過去條罅係污糟啲嘅。嗰度有塊環石斷咗，呢邊都冇更換嘅。咁咧，呢邊咧，呢一欄即係呢個位置入邊咧，因為有條不鏽鋼嘅方湯咧，就係承托呢啲咁嘅木板嘅。而家呢個戶外木，咁就壓住個地下，基本上啲污糟嘢一積埋嚟咧，啲水係唔會向呢啲地方走出嚟嘅。咁呢邊咧，同樣地係積得好多垃圾，咁應該咧只有積水，等佢自然嘅蒸發嘅啫，就唔會流翻出嚟。咁若干年之後咧，就係維修又係一大堆樹枝啊、樹葉嘅殘枝喺度。嗱，你睇下呢邊就乾淨啲嘅啊，呢邊咧嗰條罅嗰度咧係積咗好多污糟嘢，係冇用嗰啲高壓水槍去洗乾淨佢。仲有咧，呢度條木方都係有啲腐爛咗嘅，就係咁要揾啲油咗佢先。但係油得嚟咧，又可以睇到咧，又埋嚿滑石嘅喎，啊，就係咁啦。所以香港咧，啲工人做嘢係幾咁乸細。其實好簡單，喺油之前，喺呢啲位置嗰度咧，黐翻條膠紙，咁油完之後掹咗佢條膠紙就得啦。佢哋就冇做到㗎。情況就係咁。咁咧，香港真係可以形容一樣嘢，呢條樓梯咧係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。敗絮就指入邊啦，啊呢邊。咁又可以再睇下呢邊，工人呢就為咗方便，就唔對返啲紋，打橫打直嚇。咁啊當然呢度係少啦，嚇就係咁。睇呢啲罅位都唔修補嘅，一路到入邊。